點解酒樓入邊嘅蒜蓉粉絲蒸絲瓜做出嚟咁好食嘅？其實啦，除咗佢嘅烹飪方法之外，佢嘅醬料啊都係非常之關鍵嘅。今日我哋就嚟分享酒樓入邊詳細嘅一個做法。呢個做法啦，同樣適用於家庭操作。接落嚟就跟住我嘅視頻一齊嚟睇下啦。首先我哋喺做之前咧，先提前準備2小紮嘅龍口粉絲。我哋先將佢攞凍水浸起嚟。浸起嚟之後，我哋先將佢放開一邊備用。下一步準備我哋嘅主料，2條新鮮嘅絲瓜。呢道菜嘅絲瓜啦，我哋最好選擇細條啲嘅、嫩啲嘅。我哋點樣去分辨呢個絲瓜嘅老嫩？可以輕輕嘅將佢撳下，撳落去比較 Q 彈緊實，咁就比較嫩啲嘅。如果係絲瓜老咗，入邊有絲瓜籽咯，撳落去比較硬身啲嘅。呢啲方法都係挑選絲瓜非常之實用嘅一啲技巧嚟嘅。我哋將絲瓜買返嚟之後，先攞個瓜刨將絲瓜進行去皮。呢個絲瓜皮咧唔使全部嘅去乾淨嘅，攞個瓜刨將佢個稜角去咗佢就可以嘅啦。保留些許嘅絲瓜皮啦，咁樣做出嚟食起身會更加之好食啲嘅。呢啲都係酒樓入邊嘅處理方法嚟嘅。話時話啦，你哋喺屋企會唔會全部去咗皮㗎？將個絲瓜刨咗皮之後，就好似視頻咁樣就可以嘅啦。跟住啦，我哋將絲瓜進行清洗，將佢清洗乾淨。我哋將絲瓜清洗乾淨之後，跟住將佢控乾水分撈出嚟。下一步進行改刀處理，先將絲瓜嘅頭尾啦去咗佢。跟住我哋就將個絲瓜改刀切成大概3公分左右嘅小段，盡量將佢切得均勻嘅長度。如果一長一短嘅擺盤就唔好睇噶啦，而且有長啦有短嘅，咁樣蒸出嚟咧，佢嘅熟度就唔均勻噶啦。將個絲瓜切好晒之後，就好似視頻咁樣就可以噶啦。跟住啦，我哋先將呢個絲瓜先裝起嚟備用。下一步我哋開始準備個蒜蓉醬，先準備適量嘅蒜頭。呢個蒜頭啦，我哋可以一次性多準備啲，多做啲嘅。接落嚟我哋先將呢個蒜頭嘅根部去咗佢，如果唔去嘅話，非常之影響呢個蒜蓉醬嘅口感噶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就將呢個蒜頭將佢切碎，將佢切成蒜蓉。如果屋企有攪拌機嘅，我哋直接攞攪拌機嚟打都 OK 嘅。不過咁少嘅情況下，我哋攞刀嚟切都好快嘅啫。就好似我哋酒店咁，每個星期都要做大概40斤左右嘅蒜蓉。如果喺屋企我哋可以一次性嘅多做啲蒜蓉醬嘅，放入冰箱入邊冷藏保存就 OK 嘅啦。咁樣平時蒸其他嘢啦，蒸排骨啦，蒸竹腸，蒸咩都好啦，或者係炒菜都用得到嘅。我哋將個蒜蓉切好晒之後，有一步係非常之重要嘅，就係一定要將呢個蒜蓉啦進行沖水，將佢簡單嘅沖下水就可以嘅啦。經過沖水之後，可以去除佢過重嘅辣味啦，食起身會更加之和味啲。而且咁樣做出嚟呢個醬料唔會變色，保存嘅時間更耐。如果唔沖水嘅話，做出嚟嘅醬料啦，好快就變咗綠色嘅啦。我哋將佢簡單嘅沖水之後，控乾水分，撈出嚟備用。下一步我哋開始起鑊燒油，油唔使好多嘅，我哋將佢燒到大概4-5成油溫，然後再添加大概1/4嘅蒜蓉入嚟。加入嚟之後，我哋開中細火，將佢慢慢咁進行煸炒，將呢個蒜蓉啦慢慢咁炒出香味。啱開始咧，佢嘅水分係比較大嘅，所以炸嗰陣時佢嘅泡會比較多啲。隨住水分不停嘅蒸發，入邊嘅泡啦就會逐漸嘅減少嘅。我哋將佢持續開中細火，慢慢咁炸佢幾分鐘，最後將呢個蒜蓉啦炸到佢微微嘅金黃色，就好似視頻咁樣就可以。然之後再將剩低嘅生嘅蒜蓉加埋入嚟，呢個就係酒樓入邊經常用到嘅生熟蒜。咁樣做出嚟咧會更加之香啲嘅。將佢溝埋咗之後，我哋開始調味，先加入適量嘅食鹽啦，然之後再添加少許嘅雞粉入嚟，最後我哋再添加1時間嘅蠔油同埋1時間嘅生抽入嚟就可以噶啦。調咗味之後，我哋將佢進行翻炒下，將入邊嘅所有調料啦充分嘅翻炒均勻就可以噶啦。就係咁啦，呢一個非常之香嘅生熟蒜蓉醬，我哋就做好晒啦。平時啦，我哋真係可以一次性嘅多做啲嘅，
做好晒之後啦，將佢放入冰箱入邊冷藏保存，幾時用啦都可以，唔論係蒸咩嘢啦，或者係炒菜啦，都用得到嘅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先將佢啦，先放喺一邊備用。呢個粉絲啊，經過20分鐘左右嘅浸泡之後，都已經係浸透噶啦。跟住我哋將佢烘乾水分，因為粉絲啦比較長嘅，我哋攞剪刀啦，將佢剪短啲。下一步，將粉絲簡單嘅調下味，添加適量嘅蒜蓉醬入嚟，唔使好多嘅，有些許嘅底味就足夠噶啦。然之後啦，我哋將佢攞筷子撈勻，將粉絲撈勻咗之後，我哋再將佢放落個碟入邊，將佢均勻嘅攤開鋪平墊底。下一步，我哋開始起鑊燒水，添加適量嘅食鹽，增加底味。然之後再添加少許嘅油啦。添加少許嘅油，可以等呢個絲瓜更加之翠綠嘅。湯水燒滾咗之後，我哋再將呢個絲瓜放入嚟，將佢進行簡單嘅飛水。呢個絲瓜啦，飛水嘅時間唔使好長嘅，我哋將佢簡單嘅飛水，大概差唔多1分鐘就得噶啦。避免長時間嘅飛水造成呢個絲瓜嘅過熟。呢個絲瓜經過飛水之後，可以等佢均勻嘅成熟入味嘅。將佢簡單嘅飛水1分鐘之後，即刻馬上烘乾水分撈出嚟。下一步開始調味，我哋先加入1殼嘅蒜蓉醬，因為單獨嘅醬料啦，絲瓜係唔夠味嘅，我哋再添加少許嘅食鹽入嚟，然後再添加少許嘅雞粉啦，同埋少許嘅生粉入嚟就可以噶啦。調咗味之後，我哋將呢個絲瓜撈勻，將入邊嘅醬料啦，同埋絲瓜同埋所有嘅調料充分咁撈均勻。好似我咁樣將呢個絲瓜成隻嚟調味，咁樣做出嚟會更加之入味啦，更加之好食啲嘅。呢啲啦都係酒樓入邊嘅做法嚟嘅。我哋將個絲瓜充分嘅撈勻咗之後就得噶啦。跟住啦，我哋將佢擺盤，最後我哋再將盤入邊剩低嘅嗰啲醬汁都加翻入嚟，唔使浪費。下一步，我哋將整好嘅絲瓜放入蒸爐入邊，然之後啦，將佢冚翻蓋。因為絲瓜咧已經係半熟噶啦，所以我哋開中火將佢再蒸大概4到5分鐘左右就可以噶啦。我哋將佢蒸大概4、5分鐘之後打開蓋，哇！一打開蓋嗰陣蒜香味真係撲埋過嚟嘅。蒸熟咗之後，將佢攞出嚟，再添加適量嘅蔥花喺面頭。然之後再攞滾油淋一淋，將佢激發出蔥花嘅香味。最後再添加少許嘅豉油喺盤底就可以嘅啦。就係咁啦，呢一道酒樓入邊夏季非常之暢銷嘅一道素菜——蒜蓉粉絲蒸絲瓜，我哋就做好晒啦。呢道菜啦，相信基本上個個都食過嘅。但係點解酒樓做出嚟呢咁好食嘅？今日啦就教精你啦。如果你哋都中意嘅，一定要收藏起嚟，下次不妨試一試。好啦，今期視頻就到呢度，中意嘅不妨點讚、關注同埋收藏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